好，紅燈都亮起㗎啦。嚟到第4場嘅賽事，3班嘅2000米啦，80分至到55分嘅區域，呢一組呢就冇啲4班馬就上嚟報名，出馬亦都比較少啲啊，得10隻。熱門馬就長龍再現啦，32蚊。好啦，入閘見到就百駿笑星勁區一隊。再嚟開上去呢，就高瞻遠矚、犀利哥、2號馬嘅安彩，旁邊呢就綠色衫嘅年年行運，好，亦都搞掂啦。包裝旋風89蚊喎，臨尾長龍再現，最後入閘三江飛輪嘅第4場嘅賽事，交俾閘前。最後入閘三江飛輪，全部馬不準備妥當4場賽事，3班2000長途大熱係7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前面快閘嘅馬呢有波爾多啦，外邊年年行運擺前啲，咁啊再見到最出嘅包裝旋風啦，灰馬中檔有安彩啊，綠色衫中間位置仲有勁區啦，內欄跟住第6位係三江飛輪啦，後邊嗰4匹馬啦，長龍再現啦，紫色衫犀利哥啦，內欄尾子係高瞻遠矚啊，暫時殿後係嗰匹百駿笑星嚟㗎。好啦，咁啊開始向對面直路進發嘅時候啦，前面放咗出嚟跑嘅馬呢係波爾多喎，第2位呢就年年行運啦，咁啊3搭外邊啊，第3望空有呢隻勁區啦，第4位係安彩嚟㗎，咁啊再後邊嘅馬啦，跟住個內欄第5紅衫三江飛輪啊，第6位藍白環間衫包裝旋風，後邊4匹馬有犀利哥、高瞻遠矚、綠衫紅帽長龍再現響尾二啊，暫時殿後仍然係嗰隻百駿笑星嚟㗎。好啦，過埋呢個1200米嘅段處啦，咁啊前面嘅次序喐動都係冇㗎啦，咁啊放頭嘅馬係嗰隻波爾多啊，年年行運就第2位，第3位嘅馬埋翻嚟啦，係嗰隻勁區啊，外邊第4有安彩，第5位呢就三江飛輪啦，咁啊中間位置呢仲有包裝旋風啦，外邊呢想走上去睇下走唔走到啦，紫色衫係犀利哥啊，尾3內欄高瞻遠矚啊，尾二綠衫呢就長龍再現啦，殿後內欄位置仲係嗰隻百駿笑星嚟㗎。好啦，咁啊轉緊彎嘅時候呢，位置變動上面都係冇喐過喎，波爾多年年行運啦，咁啊再見到內欄有勁區啦，安彩出邊啦，第5位三江飛輪啊，咁啊藍白環間衫包裝旋風上咗少少，後邊嘅馬啦高瞻遠矚，咁啊長龍再現啊，咁啊揈到最出嗰隻啊係百駿笑星嚟嘅。好啦，咁啊轉彎入直路啦，前面透出嘅馬係年年行運啊，壓住入邊嘅波爾多，中間位置上有勁區，外邊追緊上嚟係包裝旋風啊，咁啊再後多層嘅馬仲有長龍再現，中檔安彩，最後200米年年行運仲係佔先半個身位，外邊上嚟係包裝旋風，兩隻馬中間有勁區啦，出邊衝上嚟第4位仲係長龍再現，最後100米外邊包裝旋風，入邊係年年行運，兩匹馬頂埋邊年年行運，出邊包裝旋風，睇下邊隻影得贏啦，勁區跑第3，第4名係長龍再現啊，結果今次改變啲戰略。濕地試過得喎，年年行運啊！喺埋邊佢係大隻啲嘅，外邊包裝旋風矮身啲，佢係逐步攬上嚟，終點嗰步好接近啊！勁區第3，長龍再現跑第4。終點前條線嚇，邊隻到先啊？包裝旋風入落，入邊有年年行運，咁啊9定5呢？好似係出邊啊！終點線嗰下。就9號就匆匆再出又贏多場咯喎，5號真係一個濕地真係幫到佢。第3名呢就係10號嘅勁區啊，陳嘉熙。第4名呢，何然另一隻7號長龍再現潘頓。一跑出濕地就唔同㗎啦，啲戰路啊好犀利嘅，又跑到落雨。係咯，係啊，落雨就醒啊！咁啊9號就影唔影到啦？影到啦，9號啊！
好咁啊，一個禮拜拉長咁幾開心啊！連續2個禮拜贏馬啦，升班再贏啦，好長途馬嚟㗎，包裝旋風。咪恭喜晒啦！包裝旋風馬主獲得自購馬，好似勝出第3班賽事嘅港幣100萬元獎金啦，連埋呢一場嘅頭馬獎金1083000蚊，即係過200萬啦。即係阿朗親王個細佬啊，墨爾本杯上名馬，所以都一跑啲長途咧，即刻都唔同啦。咁啊，連年行運當然場地幫到好多啦，呢只啊，亦都係第一次跑2000，出閘都快啲啊！咁嗱，賽一隊擺前喎，波爾多麻麻地，都話估放頭都估唔中啦，就係。係咯，佢一隊都往前。預計派彩啦，跑第1名係9號包裝旋風嘅獨人派55個半，位置派18蚊。睇下頭馬張相啊，馬鼻位又啱啱到啊，呢只包 size 爭好遠啊啫嘛。入邊嗰個 pat pat 大好多啊！好，巡邏影片睇翻啊！起步百進笑聲咧，同埋高瞻遠矚都唔係咁快嘅。咁啊頭段出咗嚟呢，竟然係波爾多，因為安彩呢，拱內隻馬都放唔到啊，結果順勢上前啦。留意下班德禮啊，其實呢度呢，佢一睄到安彩後邊有個位呢，佢唔同佢哋搶啦，哇又行雷添現場啊！跟住收翻去佢大概第6位嘅2搭啦，呢隻包裝旋風啊，個走位做得靚嘅。咁啊，另外就勁區中外搭啦，何言嘅馬，何言呢場就第3、第4啦，分別2隻。中間就安彩，貼欄就三江飛輪啦。後邊包裝旋風啦，外邊就犀利哥，包尾嗰3隻。長龍再現，高瞻遠矚，百進笑聲。前面3隻放頭嘅，賽前都冇諗過係呢3隻嘅，咁啊3隻都放咗出嚟，咁啊賽一對放，咁拖翻住啲啦，陳嘉熙嗰個攝翻埋去嘅勁區，咁啊安彩唔夠快，而家係第4位。包裝旋風真係2次都好彩啊！上次又好彩攝到啊，今次又好彩攝得到。犀利哥唔得喎，隻馬又係啊，翻嚟好差啊，跑來唔行嘅隻馬。嗯，潘頓啊跟住後邊，高瞻遠矚啊點呢？高瞻遠矚追得多啊都。係咯，反而百進笑聲就追翻下。哦，掟出去衝啦，係啦，即係叫有啲腳影追翻幾步啦，都唔算好強。前面啊波爾多放頭又係未試過㗎啦，都不過年年行運又估唔到出閘可以咁快嘅。佢呢啲唔係護駕嚟嘅，翻嚟好過你喎而家。係啊行運係啦，即係唔係傍住你跑喎。勁區係而出。三江飛輪本來走位靚㗎，但係真係冇啊，騎內又係。嗱呢度真係可能都當佢冇贏過啊，唯有。嗱呢度喺度推隻包裝旋風嚟蝕過你啊，咁但係你都爆唔起嘅啫嘛。佢係得嗰鋪咯，真係。有埋其實而家分都低閃電添啊過嗰次。其他就安彩繼續都唔得啦。係啊，都係唔得。安賽犀利哥啲都唔得，跑唔翻啦。高瞻遠矚都冇追嘅後邊，百進笑聲就而家尾3、4度。過咗啲冇乜力嘅馬咯。好啦，第4場啦，福邦完不派彩作實啦。位置 Q 啦，5搭9派285個半，9搭10派117個半，5搭10派584個半嘅。組合獨贏3揀1啦，勝出 A2隔夜半熱門啦，派23蚊。二重彩9號5號順序派1482蚊。4連環5號7號9號10號派2612蚊。4重彩啦，9號5號10號7號順序派62405蚊。孖寶派彩啦，頭關4號尾關9號派220個半，頭關4號尾關5號安慰獎派115個半。跟住時間頭段26秒2，第2段24秒26，第3段25秒33，第4段24秒73，每段24秒25，總時間2分04秒77，都比標準時間慢2.8秒㗎啦。